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mie。咁呢一條短片呢，係想話俾大家聽點樣用好我哋手頭上嗰個圖板啦，亦都即係呢我哋呢個能量圖板啦。咁嗱，大家望一望佢啦，佢呢就係有三邊呢都可以用嘅。第一就係呢兩隻角啦，就好似我哋呢指壓咁，可以喺某啲穴位點嗰度呢做指壓。咁有平面呢一邊啦，咁就可以呢好似人哋刮痧咁，譬如頸啊呢啲部位呢就好舒服啦。跟住最重要咧就係呢個粒粒型嘅設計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喺一啲咧身體咧面積比較大或者肌肉嘅表面咧，可以做我哋嘅圖板嘅能量按摩啦。咁點樣做咧？嗱，如果你手頭有花療嘅彩油，任何一個彩油啦，又或者我哋嘅光子霜咧，你就先搽咗先啦。咁我哋倒少量啦，搽好喺我哋通常就係我哋嘅肩膊啦、膊頭位置啦、頸啦、胸口啦。你疲倦嘅地方啦，關節淋巴啦，你搽好先 ，OK。咁然之後咧就開始用我哋嘅圖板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用，因為佢咧係用水晶、陶瓷同埋咧好多礦物石、瓷粉做嘅。咁佢咧係打得爛嘅喎，咁所以大家揸嘅時候咧，我通常就會喺中指擺喺呢兩個勾仔中間啦，跟住咧就揸住佢，然之後咧就擺喺你身體嘅皮膚嘅表面啦。身體肌肉嘅表面啦，咁譬如我自己呢，我就可以由任何一個部位先冇所謂。譬如我手，我就做呢一度啦，大概呢，用中等嘅力度，讓呢啲粒粒型嘅設計呢，好似探到落去、滲到落去我哋啲肌肉層面咁樣。咁我哋當然啦，可以前臂、後臂，跟住做我哋嘅手臂，係啦。如果你想收拜拜肉呢，你就可以咁樣做啦。跟住咧就做我哋嘅側身，係啦，呢度咧係我哋經絡嘅位置啦、淋巴嘅位置啦。如果你係着住一件薄嘅底衫咧，都 OK 嘅喎，因為咧佢嘅遠紅外線咧有穿透能力嘅。咁然後啦，如果你想咧做下我腹部收腰啊，食得多咗滯咗啊，好似有啲頂住咧就最好啦。你可以咧係啦，打橫猜啦，咁樣猜啦。通常我哋嘅力度咧係向內收啦，向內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如果你瞓喺床或者臨瞓前想收下肚仔、收下腰咧，你就可以按住呢個肚臍啦，按住個長度嘅方向，順時針嘅方向，係啦，咁去做啦。咁嗱，我自己咧就好常用咧，就我哋嘅膊頭、肩膊嘅疲倦啦。咁嗱，首先頭先講啦，呢度可以用我哋叫咩啊？好似用呢個刮痧嘅原理咁啊，係啦，喺呢個頸椎嘅側邊刮咯喎。咁大概咧5、6下、7、8下，刮到你舒服為止。咁兩邊都可以啦，你轉手啦。咁然後啦，譬如我想講呢邊膊頭攰啊，咁咧我就揸住個圖板啦，擺喺呢邊膊頭。咁你隻手咧自己幫一幫，咁你就可以推到咧你膊頭，係啦，呢一組肌肉啦。咁然後當然啦，可以做埋手臂。另外嗰個咧一樣啦，幫一幫隻手，係啦，咁你就可以咧。自己都可以幫到自己家中保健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啦，背脊點樣做呢？有時我哋背脊都會攰嘅喎，我就會咁樣勾住呢兩隻勾啦，呢兩隻勾仔，係咪勾住佢？咁係咪唔會跌咯？揸住之後呢，係啦，擺喺你嘅背脊。譬如我做一邊先啦，哇！譬如呢邊肩胛骨，係啦，有陣時會好緊好疲倦啊，或者咧平日保健做下個腎位都得嘅喎，你就咁做啦。咁另外一邊啦，你可以轉手。猜另外一邊啦，咁睇你自己邊一邊方便啦。咁呢個腎位咧都係好重要嘅地方嚟嘅喎。咁另外咧就可以做我哋嘅足部啦。咁譬如有陣時咧行山啊好攰，係嘛？或者大腿好似唔夠力，有陣時有啲腫脹、水腫都得嘅。咁你咧就可能喺凳度或者喺牀度啦，你就用又係粒粒嗰邊啦，直情按住呢條，譬如外側係膽經，譬如內側啦係我哋肝腎經，然後小腿啦一樣咁做。咁然後去到我哋腳趾嘅位置咧，你可以咧用呢個勾仔，係啦，喺我哋嘅腳趾係嘛，腳趾縫之間咧，係啦，當呢個係腳趾縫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咧做一個係啦按摩嘅。好，咁你就會發現咧，哇！啲腳係好有力嘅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嘅手掌啦，咁嗱嗰日啦，我哋咧有一個講座就係講緊咧，我哋嘅手掌係我哋嘅反射區嚟噶嘛，咁亦都可以咧打一個外八字。外八卦我哋叫做外八字，佢做晒我哋啲經絡嘅反射區嘅外八字，同埋內八字，外圈內圈就係中間心內八字。咁如果你手頭上有移苗油啦，你就可以擠少少移苗油，搽咗喺呢度，跟住先至外八。
係啦，6嘅倍數，譬如36外圈，跟住咧就反方向都係外圈啦，然之後就內圈內八卦36下，跟住又36下，然之後做埋呢一個同埋前臂嘅位置，咁你咧應該就覺得咧精神啊好舒暢啦，身體氣脈好通啦。仲有呢隻角咧可以做埋我哋嘅眉心，係啦，眉頭啦，係啦，跟住咧如果你想收面咧，當然可以做啦，同埋咧你可以梳頭嘅。如果你想生多啲頭髮，少啲白髮，或者最近都有脫髮嘅煩惱喎，一樣可以用呢個圖板梳頭，好冇？咁咧嗱，因為佢受得熱嘅，自己用完有得3、2日啦，或者好多皮屑啊、好多油咧，自己就要用熱水95至98度熱水咧浸洗佢啦。咁佢會有啲氣泡嗶嗶啵啵少少啦會出嚟嘅，就疏通翻佢嗰啲氣孔，咁就等佢咧成日都保持呢個能量啦。好，咁呢個今日就係講咗圖板係嘛，陶瓷板嘅用法，咁啊好試下同我哋分享啦。佢陪咗我好耐㗎啦。